我係假台主，只有愛台主是真的。最喜歡你們說幹嘛，得唔得？而家有冇好啲啊？雨玲寶貝又上嚟，又係呢個煩交，又係呢個煩交。咦？咁佢好勁，引到你注意，仆街啦！我就應該改下我呢個有病嘅習慣，就係越鉗我越認得佢咧。其實呢件事就會吸鉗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越鉗我越認佢，跟住就會成個 chat room 都係鉗啊！仆街，我真係忍唔住，我想。雨玲，我是新朋友，可以歡迎我嗎？你上次嚟過啦，認得你啊！講大話，點算啊我？明明我幫手解決咗幾次技術問題都唔認得我，唔得！我要開始認得啲有貢獻嘅觀眾，我唔可以淨係認得啲 cam。我啲 cam 撚詞成日認錯咗香港，真係我唔可以淨係認得啲 cam，我要認得啲真係幫助我嘅觀眾。係工具兵一號啊！Will 係幫我掃 cam 撚嘅。姜濤，我哋已經有11個月嘅感情啊！認得啲啊有訂閱有課金嘅觀眾。我唔好成日將啲專注力放喺 cam 度，吸晒啲 cam 翻嚟。